恭喜發財，愛在風華。哇！真係好耐冇見你喎，做咩嚟星夢傳奇嘅？因為一剎那光輝唔代表永恆。TVB 最追嚟一球。又係呢句啊？有冇第二句啊？有。一剎那光輝唔代表永恆。最鹹濕係冼立文。係人都知噶啦，簡單啲好唔好啊？直接講唱咩歌？呢隻歌我好記得，80年代我同阿 Danny Leslie 同埋喺馬來西亞登台嗰陣時成日唱。喂，大哥啊，唔使講你以前啲嘢喎，可以簡單啲講。簡單啲講呢隻歌，我記得我同阿 Leslie 同埋阿 Danny 嗰陣時，80年代成日喺屋企度打麻雀嗰陣時播。喂，夠啦夠啦，你就咁講歌名咪得咯，係咪啊？絕對，絕對係一隻好耐冇唱嘅歌。我記得嗰陣時，我同阿 Leslie 同阿妹同埋 Danny， 我哋廣播道隔離台嗰個 canteen 嗰度成日唱。喂，大哥啊，夠啦！你唔好再講咩 Leslie 啊、Danny 啊、妹嗰啲嘢，我哋唔想知啊！我哋淨係想知你而家唱咩歌啊！1984年嗰陣時，我第一隻碟嘅主打歌，仲喺電台1個鐘頭播5次。嗱，你唔講我即係叮你走啊！而家嚇，絕對空虛。唱啊！呢隻歌我好記得，我同阿妹 Leslie 聽3個喺海邊嗰陣時，嗰陣時我哋感情非常之好。夜店一個個落嚟啊！你老豆個仔，我頂啊！夜店一個個落來，獨坐店黑暗作伴來，夾數張台壓斷，是對年情愛侶。我頂啊！夜店此際正你唔好唱啊！話俾你聽，對入你喜歡哼的歌，醉了的心在醉，碎了的心啊，唔係醉啊！閉起眼睛想過去，絕對空虛。唱完，恭喜發財。大哥，恭喜發財啊！當我怕咗你啊！我而家俾你入圍，你即刻同我消失。其實咁多年我都冇消失過。Danny Leslie 阿妹，佢完全冇消失過。其實想當年阿妹 Leslie 同埋 Danny 都打過我飯，孭過我雞心，睇歌上轉下午茶，夜店一個角落來。哎呀！